開波俾個大火佢先啦。啲飯咧燒唔開佢，即係有啲人中意落牛油嘅，咁會香啲嘅。我就麻麻地中意牛油，咁臨尾可能我落個芝士喺個面。哇！呢啲好正。當你諗下你個蝦汁咧，同埋呢啲咁樣咧，即係攞去，你知唔知呢啲唔使錢嘅？呢啲葱，咁呢啲葱唔使錢，呢啲葱唔使錢，就係你雪咗佢。你講緊超級市場14蚊一包喎，啲葱，你自己洗好佢，平緊切好佢。啲葱咧唔可以擠喺廚房嘅，好快會變壞。除非你廚房係好通爽，但係香港地難啲嘅。無論點都好啦，將啲葱咧喺最好嘅狀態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嘛？啲葱係咪喺最好嘅狀態？係咪最好狀態？嗱，最好個狀態嘅時候，你就將佢即係送咗入去個雪房嗰度。咁你係咪可以享受啊？咁所以係咪呢個方法好好咧？嗱，你睇下啲蝦汁，嗱就係咁啦。呢啲蝦汁好重要啊！呢啲蝦汁整咩都好好食噶。咁你可以愛嚟淥粉啦，或者將佢咧做 risotto 都 OK 嘅喎。咁我今日做唔做 risotto 咧？risotto 啊，今日啊，我都有少少時間嘅，都係可以嘅。蝦汁整 risotto 加啲咩咧？但我啲冬菇係用晒喎，可以考慮啊，呢個可以考慮喎，真係即係你寫個 risotto 咁得喎，呢個可以喎，有啲咁靚嘅葱喎，可以喎，真係可以喎。好，咁樣咧。好啦，即係企你啲做啲嘢啊嚇，真係可以喎，你真係冇諗過喎，非常好嘅諗法。咁我哋做 risotto 咧，唔使好多嘅，我覺得一粒。睇下先，琴日嗰個 case 好 strong 個 sauce， 咁 actually 趁新鮮啦，用2粒啦。即係如果 for 一個人咧，咁你2粒蝦汁咧，好似 too much，but then 做一個 demo show 俾你睇啦。and 咧就落啲葱吧。OK， 先啊，你收翻埋先。ending 我有咩咧？勁啊！你都頂我唔順啊！我有啲 frozen 嘅咖喱，有啲 frozen 嘅薑。嗱，啲薑咧靚嘅時候咧，即係佢會平啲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唔係成日都見到又靚又平嘅薑嘛，同埋薑係好容易係點啊發毛啦咩，所以 that's why 出芽啊嘛，即係等佢未出芽嘅時候就整瓜咗佢，切咗佢。咁呢啲係咩咧？加力啊，加力係最容易 PK 嘅啦，所以我哋又早少少又係 shred 咗佢啦，因為我啲視頻我講過㗎啦。咁點解我中意呢啲膠袋咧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你唔好相信嗰啲 YouTubers 啊，或者啲短視頻咧，叫你買啲盒啊，戇鳩鳩啊。咁點解咧？啲盒啊，啲盒咧好唔 flexible 啊！有陣時你都唔知食去邊，邊有咁？你唔係大佬，你唔係做，即係一個盒咧係方便你哋做嘢，咁但係其實膠袋咧就令到你個空間咧就多好多嘅，
即係當大家諗起係一個，即係我比較貼精啲嘅，你諗下順豐係點樣包佢嗰堆嘢上到你屋企嘅？嗰啲淘寶係點上嚟嘅？係攞個袋噶嘛，唔通下下好似 Amazon 咁企企理理咁樣？哇！一個一個盒咩？唔係嘛？嗱，呢個都係可以嘅，即係我都幾中意呢個薑嘅，咁多嚿啦。我慳好多咯，老友。即係環境唔好啊 ，but whatever，我覺得呢個方法即係我好中意，不嬲我都中意嘅。咁我去到日本嘅時候咧，就好多時其實而家都冇乜街市嘅啦，同埋其實都唔景氣嘅，夜晚冇人行街。所以去到日本，我係做咩嘅咧？係即係我好享受地方都靚啦，都平啦。咁人頂就可以煮嘢啦。咁你煮嘢，你煮咩啊？咁你梗係去到超市場，佢有好多 frozen 賣嘅，好多嘅。咁你就可以即係買嗰啲 frozen product，你就可以 mix and match 啊。咁啊好多正嘢。咁嗱呢個可以做 risotto 嘅咯喎。我咧有少少雞肉嘅，我可以落啲雞肉啦，即係啲琴日嗰啲雞肉 ，It's pretty nice 做 risotto 呢個正㗎。呢個正㗎，係即係唔鬼開。就算我唔落呢個做咗 risotto 啊，我直情係有啲仲正，不過就冇 frozen 嘅。琴晚嗰隻雞骨，即係側邊嗰啲，即係攞嚟其實熬埋去攪埋佢嗰啲骨啊，側邊嗰啲肉咧，都掉埋落去 risotto 啊！喂，大佬你出去70-80蚊，如果嚟食呢啲咁嘅嘢喎，對唔對？係咪？嗱，點解膠袋好咧？即係除咗 frozen 呢樣嘢之外咧，點解膠袋好？呢啲膠袋其實係一個 wonderful 嘅，即係好過用手套，唔好嘥時間用手套，用膠袋啊，各位。嗱，點解用膠袋咧？你咁樣就搣咗啲嘢出嚟嘅，你真係咁樣摸到，即係嗱，你咁樣隔住，即係即係隔住你件衫咧，非禮人嗰啲咁嘅嘢，咁咪即係整嚿雞骨差唔多。即係嗱，喺呢個雞骨咧，你剝咗啲肉啊，一條樣噶，但係即係好正咯。你唔好要啲雞骨咯，你要晒啲爛雜雜嗰啲咁嘅嘢。嗱，咁叫剝嘢啦。咁嗱，佢凍咗啦。咁但係其實近住個雞骨咧，佢好多肉嘅。咁你喺嗰啲位置啦，咁樣你透明噶嘛，個袋係咪？咁你就可以已經叫做即係起埋啲即係多餘嗰啲，都唔多餘嘅，都好鬼多嗰啲咁嘅雞肉。嗱，咁啊起鬼埋去，即係我呢度你都冇話好鬼多肉噶啦，你睇都幾多噶啦，都幾多肉嘅。咁你可以起埋肉啦。咁你一陣一擠落去個 risotto 係咁煮，好快搞掂噶咯喎，係咪？嗱，咁樣，即係你自己睇下你自己有乜啦。你有火腿你咪落咯。咁但係因為琴日我整咗隻雞都好鬼大，啲雞肉咧我仲可以即係有 leftover 可以 for some other purpose。And then 呢度橫掂，即係仲翻一啲。你話攞個雞殼嚟再煲咧，我都 OK 嘅。不過我今日唔想做呢件事。差唔多。嗱，你唔使睇佢啲咩嘅，你總之摸，憑着感覺 feel 下佢，憑住呢個感覺嚟 feel 下佢。咁啊，可以將即係拆肉啊，多啲肉。即係我唔係好食肉嘅人嚟嘅，所以，但係我中意食有味咯。Anyway， 有啲呢隻雞又真係幾正，即係冇諗過，即係佢哋啲味咧，飼料唔一樣啊，
所以中國人啲雞咧又有另外一種香味啊。日本雞咧就好甜嘅，佢有韌啲，食法唔一樣，所以你就唔好諗住用代數呢個 concept 就諗你大陸雞啊一定係全世界最好味啊咁樣，但係人哋嗰啲雞咧有另外一種做法嘅，所以日本嗰啲雞皮啊雞翼咧貴啲咯。咁但係即係鬼佬嗰啲係好鞋啊！係，但係人哋唔係咁整嘅咧，佢唔係食佢滑嘅，佢食佢方便啊！佢愛嚟譬如大隻火雞做啲火腿啊，哇 juicy 到啊！啲雞佢哋嗰啲雞要大隻嘅咯，唔係我哋嗰啲雞咯。你嗰啲恩滋滋兩嘢就成隻好似食老鼠仔咁一嘢吞落去咁樣。我覺得中國啲雞好鬼細隻，係啊係 OK 嘅，但係唔係咁樣咯。即係如果譬如話個食法唔一樣咯，佢哋一隻雞，大陸嘅雞一隻雞就一碗飯咁樣諗咯。鬼佬一隻雞就食成個 Christmas 啊、Thanksgiving 啊咁樣咯。嗱，我咁諗啦。Anyway, it looks good 啊，都冇幾多嘢啦。咁呢個就拎開佢啦。咁呢個都啲骨拎開佢啦，冇啦。咁就大約有咁多嘢咯。玩完，好，呢個搞掂。好，咁我哋整個 risotto 先。OK， 呢個雞一陣間搞。So 咁樣啦。咁樣啦，係冇搞笑咧。你都唔使落油噶啦，因為嗰個蝦汁本身係有啲油嘅，懟 Q 晒落去。咪釘帽梗係咁啦，自己整就唔係噶嘛，一嘢見到個 cube 就懟落去個 saucepan 度整啦。嗱，你話係咪溶咗先擠咧？我冇所謂嘅，我覺得。掉啲垃圾先，等一陣。好啦 ，OK， 米啊，加啲咩落去？加乜都得嘅。好啦，呢啲就係 leftover 啲飯啊，因為個米乾換咗啲新米落去，所以剩鬼晒呢堆。咁呢堆咧係㗎，我中意 double back 嘅，係㗎，我係中意 double back 嘅。OK， 好，唔使好多啊。Yeah, kind of。嗱，夠啦。Interesting， 因為太多米我又食唔晒。搞掂。double back 係鮮啲，啲嘢保存得好啲。即係少咗啲，第一佢唔會流啦。其實 double back 咧，係差唔多有個 vacuum 嘅 concept 咁樣，咁係 protect 啲嘢係好多。咁但係你啲米咧，你可能係即係室溫啫嘛，同埋好快搞掂。Okay, what are you going to add in here? Let's see what I have. I don't mind. If OK 可以 kind of 攞支酒啊，唔係貴嘢嚟嘅，是 Q 蛋啊，檸海啊！
好似唔係啲咩貴嘢，倒啲落去。OK， 咁啊有啲甜味咁啦。咁咧就落啲香草，落啲香草嘅，或者落多啲都得嘅，塞住咯。香港地嘅啲廚房真係好鬼濕。好，咁啊攞去攪攪佢啦。我真係要好撈啲準。搞住佢啊，from time to time。幾快？即係你落咗你個湯汁啊嗰啲嘢，好快啊，好快。佢夠唔夠鹹啊？等我諗下先。佢嗰個蝦汁本身有啲鹹味嘅，咁就冇其他鹹味啦，唔好太鹹啦。咁啊，落埋晒啲咁嘅嘢啦。冇乜油嘅，俾佢泡泡啲水，索一索先，臨尾先落啲油，冇乜油嘅呢嚿嘢。啊，你當嗰隻雞嗰啲皮啊油都得嘅。睇到佢而家唔靚㗎，嗰啲油好，落少少胡椒，少少油，鹽少少。That's it。